等咗好耐啊，終於到啦！嗱，呢要與時並進啊！咁而家咧，大陸出咗啲咧叫做微水泥啊，微水泥啊，係啊，咁我試下睇下個效果係點，咁啊可以加入我哋嘅服務入邊啦又。立即訂閱頻道，帶大家講究新界開工。係點嘅先？哇！呢個應該主要嘅物料啦，呢個係底漆，呢個係罩面，哦，即係佢應該係先用呢個底漆整咗個底，咁啊，跟住就再做批呢隻嘢，跟住面咧再整多浸面㗎，應該係咁啦。佢冇說明書，都係自己估㗎啦。睇下點嘅先。係咁樣包啦，試用裝，唔知整咗幾多咧，佢又冇寫喎。好，等我試下先。好，揾埲牆試下呢隻物料先。咁啊，首先就要上底漆嘅，打勻佢先。好啦，就做呢一個範圍啦，呢一忽仔啦。咁咧，但係佢話要2個鐘頭先乾，就聽足佢講2個鐘頭後先再繼續。